2018年 Paper 2第4題合夥。好，睇題目先。一開始有兩個人一齊合夥嘅，然後就係3:2，咁即係3/5同埋2/5啦。咁佢哋嘅資本結餘呢，就係咁多錢同咁多錢。OK。同日有個人加入咗合夥啦，然後咧嗰個比率咧就會變咗做咁樣樣，3/34，3/34亦即係3/10，3/10同埋4/10係咪？新嗰個人咧每個月底咧都會以支票取得月薪咁多錢。我哋要小心地睇啊！佢話月薪，即係要做咩？乘12。乘完之後應該係264,000。好，再望落去咯喎。然後佢話商譽價計價係咁多錢。OK，我哋見到商譽第一樣嘢就可以做咗佢先啦。呢個簡單㗎嘛。商譽要做咩？計新嗰個同舊嗰個，左新右舊，左新有3個人，紀君、曹君同埋湯君，用新嘅比率3/10，3/10同埋4/10，乘以粉紅色呢一個商譽嘅計價就係80000，80000。如果舊嘅話咧，就得兩個人係咪？舊嘅話就得紀君啦，3/5啦，同埋阿曹君啦，2/5。同樣乘返粉紅色80000，咁應該會等於48000，32000。好，我哋再睇後面嗰個 information 咯喎，後面嗰個就係講佢嘅資產重估上調咗咁多，好啦，佢同我哋講係上升咗幾多，即係計都唔使我哋計啦，直接畀咗你，佢不設商譽賬啦，咁唔使理佢啦，次次都係咁考噶啦，然後提用咧咩合夥人薪金啊、提用啊，全部都係分配賬嘅係咪？咁所以我就用同一隻色 highlight 啦，都用返綠色啦。提用利息每年5%，資本利息每年4%。陣間我哋知道提用同埋資本，我哋再計。湯君佢一定要注入足夠嘅資金，同資產相關喎，咁用返橙色啊。令到佢嘅結餘，OK，湯君嘅結餘一定要係總資本嘅40%，即係陣間我哋要揾咗嗰個總資本出嚟先，然後再乘40%，睇下係咪湯君嗰個唔夠，我哋再補啲錢落去，因為佢話要注入足夠嘅資金啊嘛，唔夠我哋再填返啲錢落去。新合夥設固定資本帳，咁即係我哋額外嘅嘢就應該要有一個往來啊、分撥啊去計佢啦。好嚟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個資本帳先。當你咧準備好晒，即係睇晒個題目咧，咁咧你就可以照抄噶啦，基本上。一開始我哋有承商結餘係咪？承商結餘寫左定右？寫右邊，資本帳嘅右邊。OK，寫承商先。承商結餘或者餘額承商啦，你鍾意寫邊個就寫邊個啦。咁係幾多？橙色呢度
2017年1月1號嘛，咁就係我哋嘅乘上啦，咁所以就係229000144000。好，然後我哋第二樣嘢可以做咩？雙魚，左邊一個雙魚，右邊一個雙魚。記得嗎？左新右舊，咁我哋睇返咯喎，舊就係抄依兩個數落去，咁所以己軍48000，曹軍32000。左新，咁左邊新嘅雙魚。三個人都有啦，24000、24000同埋32000。仲有咩關資本事㗎？佢話資產的重估值上調咗咁多錢。好，我哋作為一個步驟分啦，我哋開個重估帳俾佢咯。唔使開得好靚啦，呢個只係一個步驟嚟嘅啫。重估，如果個資產上調咗嘅話，寫左邊定右邊？右邊。咁我都唔知佢咩資產啦，就咁寫住先啦。1200000。咁我要填平佢買返個數喎，咁我哋就會有重估利潤，冇錯，重估利潤。咁點解我哋會做重估？就係想對舊嘅合夥人公平啲，係咪？即係同佢估算多一次個價值先，即係喺嗰個比率轉之前，我哋就估咗先。咁所以我哋係為咗舊嘅合夥人做，我哋就用舊個比率。己軍3/5，2/5，乘返1200000，咁就會係72000048000。呢個就會係你嘅步驟分嚟㗎啦。咁當你有重估利潤嘅時候，你要做啲咩啊？要一 pair 咁樣寫去資本嘅對角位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度就會寫重估。各位，我寫下一行啦。利潤分配，己軍就有72000，曹軍有48000。好。咁我哋而家係咪可以轉下？未得，點解？你仲記唔記得有多一樣嘢關資本事嘅？我用橙色 highlight 咗嘅，睇下先。呢度佢話佢要注入足夠嘅資金，令到資本結餘係新合夥總資本嘅40%。咁即係我哋要入幾多資本落去咧？佢冇講啦。咁起碼我哋知道，我哋入資金嘅話，一係銀行存款，一係現金㗎啦。咁我寫少啲字啊，寫現金。佢冇講清楚，冇所謂。咁我哋要入幾多錢好啊？佢話要係總資本嘅40%，咁我哋首先要知道總資本先啦。咁亦都即係我哋要知道其餘嗰兩個人嘅資本先啦。咁我哋就揾咗嗰個結餘轉下先啦。撳一撳計數機，己軍、曹軍、湯軍分別係幾多？22900加48000加72000減24000，應該揾到32500。跟住隔離曹軍，
OK，我哋揾到呢兩個人，咁我哋唔知湯君係幾多喎，我哋當佢 Y 啦。咁佢話要佔總資本嘅40%，總資本係幾多呢？總資本就會係325,000加200,000加 Y 係總資本係咪？佢要佔佢嘅40%，佢嘅40%，即係湯君嘅資本啦，咁就 Y 啦。咁你揾 Y 出嚟，就應該係350,000啦。咁所以 Y 就會係350,000啦。咁總數382,000，咁呢度現金佢要填幾多啊？填幾多落去？382,000咯。咦，咁樣我哋就搞掂咗 Part A 嘅題目啦。係。好，下面 Part B， 我哋要做盈利分配帳，即係開個表俾佢啦。咁我哋應該要有嘅資料係淨利啦、提用利息、資本利息同埋合夥人薪金，係咪？咁記唔記得我哋上面有咩啊？已經有個薪金喺度咯噃。然後佢都俾咗提用利息個 percentage 同埋資本利息個 percentage 我哋。咦？資本利息個 percentage 咁啱咁巧，我哋 Part A 係咪就係揾咗個資本出嚟啊？啱啱做完個 T account，知道我哋就揾咗個轉下出嚟，咁我哋呢，就將個4% 乘呢個，我哋就會揾到個資本利息啦。個乘4%就會揾到個資本利息啦。好，咁提用利息，我哋望下下面度喎。提用利息，咦，有喎，有講喎。提用係幾多啊？每年5%，搞掂未？未，點解？因為佢有俾日期你，通常佢俾得日期你就即係有陷阱，個陷阱就係要你數月份。2017年5月1號開始提取嘅，17年嘅7月1號提取嘅，我哋係12月31號 year end 嘅，咁即係我哋要數5月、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8個月。咁下面呢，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6個月。咁你應該揾到6,000同埋3,000。搞掂。我哋有提用、有資本、提用利息、資本利息同埋合夥人薪金，咁我哋可以開嗰個分配表咯。首先要由本年度淨利開始啦。咁我哋有冇本年度淨利？望下個題目。冇，唔緊要，陣間再算。我哋做咗啲有嘅嘢先，就係加提用利息。睇先，有兩個人提用咗紀君、曹君。頭先我哋已經撳咗啦，一個係6,000，一個3,000，跟9,000抌過去，然後下一步係減咩？資本利息。資本利息頭先我哋計咗係咪3個人啊？呢度乘4%乘4%乘4%，撳落去。逢親我哋有做一個新嘅 T account，我哋就用新嗰個轉下去計啊。譬如你往來，咁你就會用新嘅往來
轉下嗰個數抄落你嗰個狀況表嗰度，係咪？咁呢度同你啦，你有一個新嘅資本 T account 做咗一個新嘅轉下，咁就用新嘅轉下去乘佢俾你嗰個 percentage 啦。好，仲有一樣嘢要減嘅，合夥人薪金，邊個有？好，寫返先。合夥人薪金，望返頭先嗰個幅咧，係呢個12個月嗰個湯均嚟嘅，OK，係有264000，咁我哋而家就係爭個淨利咧，我哋就可以順住咁樣計落去啦。咁淨利點算啊？我哋睇返題目啦，咁。咦，題目其實係有畀好多資料你去計嗰個淨利出嚟㗎喎。1全部都可以去計嘅，佢其實就係差唔多畀咗成個損益表你要用嘅資料嚟㗎啦。我哋當開一個細細嘅損益表啦，都係步驟嚟嘅，唔需要太 care 啲細節。銷貨4002600減銷貨成本係咪1085400？2917200，然後有營業費用同埋利息費用，有啲警棍。佢話營業費用包括咗佢已支取的年薪，咁但係依樣嘢我哋會喺往來啦，我哋會喺分配表度做啦，我哋唔需要喺損益表嗰度減，咁所以佢唔應該包括嘅，咁所以我哋扣返佢，佢個年薪係幾多？呢度啦，264000。減2640000，應該會等於2148000嘅。下面利息費用包括咗資本利息，都唔應該包括啦，因為我哋會喺呢個分撥帳嗰度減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都要扣返佢，唔好包括佢。咁嗰個資本利息總數35000減35000，咁所以就會係40600啦。OK，銷貨減銷貨成本減費用，跟住我哋有兩個費用，一個係營業費用，一個係利息費用。2148000 40600，減完應該係7286000，呢個就係你嘅淨利啦。淨利，我哋揾到個淨利咯喎，咁我哋填返落去一開頭嗰度7286000加9000 7376000減35000，再減26400，就係4386000。做完未？未，因為我哋要分配，佢係個正數啊，咁所以係利潤啦。咁我哋利潤分配下3個人。因為年尾嗰陣佢有3個人㗎啦嘛，咁3個人嘅比率係幾多咧？頭先呢度3/10，3/10，4/10，乘以4386000，就會等於131580。做埋下面嗰兩個。
131,580同埋175,440。OK，咁我哋就分配咗個總數啦，438,600分晒，搞掂，耶！呢個就係 Part B 啦。咁仲有 C 嘅，好 C 就係解釋下往來賬結餘會唔會包括佢可以享有嘅年薪呢？咁會定唔會？唔會。點解不會嘅呢？我哋答問題嗰陣呢，通常就係分開寫，等嗰個改卷嘅人呢，可以好清晰、好輕鬆咁俾到分你啦。第一個 point 不會，第二個 point 原因，因為佢嘅薪金呢已經喺月底領取咗啦，已於每月月底支取。咁我哋係冇欠佢薪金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會扣佢往來賬嗰度啦。OK，搞掂。